不落階級，呢個係講清遠禪師嘅故事。咁就係講到清遠禪師去見六祖慧能，咁就問啦：我哋可以做乜嘢嘢，做乜嘢事務，就即可以呢唔落入階級呢？於是乎六祖就問翻佢：咁你曾經做過乜嘢啊？於是乎清遠就回答啦：升梯亦都冇做乜嘢。於是乎六祖就反問：咁啊落邊個階級啊？你話反問翻去，咁啊落去邊個階級啊？於是乎清遠又回答：升梯最神聖嘅真理尚且都不為，仲有何階級呢？咁啊回答翻，答完之後，六祖慧能呢就係呢好深深咁樣器重清遠。究竟呢個公案想講乜嘢呢？